我先至帶埋個防毒面罩嚟啫。咁又唔使咁誇張。哈！唔通我揾錯地方？咦？呢度有隻閃亮亮嘅韓小姐喎。請問你知唔知呢個係乜嘢地方嚟㗎？你見唔到嘅咩？呢度環境優美，左邊就係紅樹林，右邊就係百鳥居，四周圍都係小動物住嘅地方。吓？睇怕我都要去睇醫生啊！我個導航系統一定出咗問題啊，搞到我飛錯晒啲地方。咁你又冇揾錯地方，今時唔同往日啦，我都轉咗用 iPhone 啦。而家人人都注重生態保育，個個都識得愛護環境，仲有濕地教沙，教啲小朋友點樣保護大自然嘅正確態度添。係啊，我哋嘅屋企而家已經變得好靚啦，住喺紅樹林嘅朋友個個都生活得好開心。